Hello，大家好，我 Winnie 啊，今日又介紹酒店啦。今次介紹嘅係佛岡碧桂園假日溫泉酒店。今次住係1107號房，帶大家 room tour 一下先。好，今次我係住一個套房嘅形式。咁呢間房呢，一入嚟就係一個類似廚房嘅位置啦，星盤啦，雪櫃仔啦，蒸餾水啦，有2隻杯啦，茶包啦，咁上邊就係一啲櫃俾你等嘢嘅。咁如果有電磁爐就可以擺喺呢度去煮嘢食啦。好。咁另外呢度仲有一間房嘅，呢間套房係2個，呢張係單人床嘅房。咁因為呢間呢房都可以做親子房，所以呢張被係小朋友嘅被咁樣。咁有個床頭櫃啦，另外牆上邊呢都掛嘅畫都係小朋友嘅。好啦，咁另外呢，呢度呢就有個小朋友玩嘅地方，砌 LEGO 啦，有啲軟腍腍嘅坐墊啦，有個車仔啦，有個高爬低嘅凳仔啦。咁另外就有一套梳化，一個普通細嘅電視機。另外呢度用分體式冷氣比較好啲。咁因為下邊呢都比較黑，暫時影唔到下邊啊！而家有架車經過，見唔見到？有啲車係經過。好啦，咁再入去另外洗手間嗱。咁呢度一入嚟，洗手間應有嘅用品有啦，有2隻杯啦。好 toilet。花灑，但係冇頭灑，一支洗頭水，一支沖涼液。另外有個 BB 嘅坐廁，方便 BB 去廁所。咁另外呢度仲有間房嘅，呢間呢就係大床房啦。但係呢張大床房呢，呢間房呢都係用分體式冷氣。最唔好嘅地方就係冇多一個電視可以喺房度睇電視。好，咁但係呢個地方呢唔係太方便，樓下冇嘢食買啦，全部都係住宅形式㗎啦。得啲山路啦，又冇其他特別嘅酒樓啊、食肆啊，俾你可以購物啊同埋食嘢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就今次呢間房2房套房455蚊。Trip.com 度訂嘅，咁希望你哋喜歡啦，希望你哋訂閱多啲 Winnie 嘅頻道，俾個 like 我，同埋 share 多啲俾朋友睇，咁就可以分享俾大家睇，等大家多啲訂閱我嘅頻道。多謝大家，多謝，拜拜。